新鞋新開始，年初一嘅招牌動作就係嚟到香港仔嘅華貴村，咁啊同阿姑丈姑媽拜個早年嘅。我哋行前，我哋行快幾步。等我同你再先。得啦。睇住呢度咁。恭喜發財，龍馬精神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一本萬利。你至少講一句啦，同我，好嘛？你至少講一句啦。請發財咋？恭喜發財！唔係，佢頭先突咗出嚟嘅，係啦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啊！姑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一本萬利，龍馬精神，恭喜啊！快啲，恭喜晒！晴天瞓覺啊！身體健康啊嚇！係啊，姑媽。今年好啊，好啊，多謝多謝多謝姑丈。哇，個兒表姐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步步高升，一本萬利，係啊，係啊。你都嚟拜年啊？係啊。係。呢度啊？攞啲先，攞個，隨便攞個，攞個。嗰啲叫咩啊？爪銀啊！你呢啲自己嚟啊，生。係，我哋啊，你多啲啊，誒，好好啊，俾到我盡啊。好啊好啊，誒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唔知道啦，出奇啊！好似話齋佢喺嗰度翻嚟，可能凍慣咗。呢包冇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包冇。小 B， 拎開你個頭帽啊，唔該。都唔記得攞㗎。嘿，咁開心到。考啊！喂，唔使，唔好專登整啊！預備咗㗎啫。唔好專登整，唔好專登整。係啊，我哋差唔多㗎啦。食得嚟唔使望住我。不過一次炒唔到咁多就齋我兜埋兩兜，今晚一兜呢度一兜。咁啊，阿姑姐過嚟係嘛？係啊，姑姐都係唔遲啫嚇，好容易。嚟屈臣氏買消毒藥水。因為我邊有冇事啊？下個睇邊日開啊？係。咁啊，整啲下就訂曬，真係信我。粉紅色喎。我而家黃沙寶上次冇，你睇下黃沙寶連開緊冇開。新年都會有空年，得嘅，而且希望都係，係好大嘢大嘢。喺門口望下。哎呀，呢間
望住佢，整個嘟咗嚟睇下。黐仔，冇肚肚嘅。哇！個頭尖啫。你阻住我嘅陽光，你讓開啲。你咁樣擺出啲咪？擺呢個位啦。你呢個。唔想你再出啲。你用。我呢個係字面意思嚟嘅，所以。我不要唔識。影住㗎。你話你望蜘蛛有光，你望佢咪一樣係咁嘅。咩啊？做咩啊？你望佢一樣。咩意思？呢個咪堅嘅。